今次我嚟試呢架車啦。你可能話，買得100幾萬嘅車，使乜你油耗啫？你嘅睇得無線嗰啲電視劇太多啦，有錢人就係嗰啲，冇錢人就係嗰啲。但係我現實生活上面咧就唔係咁樣噶嘛。有錢人同埋冇錢係一個外在嘅狀態。我點樣去使錢，慳唔慳錢咧，係內在嘅修養。我識好多人咧，佢係冇乜錢，但係錢爆卡。同埋你睇一睇而家家私嗰個創辦人，睇下點樣嘅，佢係世界首富之一，但係佢搭飛機都係搭 Econ， 所以唔好再同我講呢咁嘅嘢啦。Cayenne E Hybrid。咁我準備開車啦。首先我將行車模式轉做 E-Power， 即係純電模式先。理論上喺今代咧，佢嘅續航距離增幅咧係會多過我人工好多嘅。咁即係大概由14年開始到而家咧，多30%左右。咁就即係由30幾公里去到44公里嘅。咁但係而家嘅車咧就未插滿電，暫時佢嘅電量係顯示可以行38公里左右。我睇下呢個數字啱唔啱先。我而家小鎮裏邊行緊，梗係用純電模式啦。我係禮貌大使嚟噶嘛，唔好嘈住人哋。頭先咧試過純電行車，佢加速力咧其實係一啲都唔差嘅。上一代咧佢加到大概100公里左右，其實有啲立嘅車。但係呢一代咧，我發覺佢加到100咧，仲好肯上嘅。咁我諗係個電嘅能力提高咗，所以令到有呢個嘅改變。佢理論上可以行到135公里。咁其實如果以呢個速度嚟講，喺香港已經可以俾人扣分㗎。好啦，而家車咧就冇乜電啦，肚餓啦。咁咧就睇一睇成績單先。頭先由我哋開車到而家行咗33公里。咁至於夠唔夠你返工用咧，你就自己計一計啦嚇。其實一架插電混能車唔係純粹為咗慳嘅，你睇下嗰啲918啊、Ferrari 啊啲係為咗咩？快噶嘛。因為諗清楚一個摩打原理，其實咪就係等於一個 turbo 咯，佢係有效率嘅，有效率嘅意思，即係佢可以係慳，亦都可以係快噶嘛。究竟呢架車佢嘅電力系統可以幫到呢架車速度可以快幾多呢？我而家就用緊 Sport Plus 嘅 mode 試緊啦。咁如果以數字上去計呢，佢上一代同今一代引擎嚟講啊，個馬力其實加咗少少，7匹咁少嘅啫。但係佢重點咧就係佢嘅混能系統加多咗幾廿匹，變咗130幾匹。其實就等於係呢一架車加多一個電動嘅 turbo， 而佢嘅能力係近乎於一架日本自然吸氣1.5引擎車咁勁㗎啦。咁但係呢個都唔係重點喎，我覺得反而重點就係佢嘅扭力啦，就係佢係有71個 kgm， 佢係僅次於 Cayenne 嘅 turbo 嘅爭少少，但佢亦都有一個優勝嘅地方，就係佢嘅最大扭力係由1000轉開始發放出嚟嘅。咁即係1000轉，即係幾多咧？呢部車怠速嗰時候就係1000轉啦。即係咩啊？即係如果你用個 Sport Mode 去行車，一踩就已經享有71 kgm 嘅待遇啦。咁可能你會問啦，話呢部車有咁多電嗰啲嘢，會唔會好重咧？都重㗎，淨係電嚟講啊！都130公斤喎，即係2個大人咁重。咁何況呢部車已經坐咗4個人啦，唔單止係咁樣，仲有啲摩打啲咁啊。咁所以全部車夾埋晒咧係有成2.3公噸咁多嘅。咁以呢個尺寸嘅車嚟講，其實都算重啦。但係同上代比都好一啲㗎啦，已經輕咗幾十公斤㗎啦。咁另外，如果揸呢架車山路上面劈，會唔會覺得個重心好高啊，或者好重咧？重有少少嘅，始終都係2.3公噸，但係個重心咧其實就唔算好高，甚至乎覺得有啲幾得意喎，矮矮地咁樣嘅喎。因為你知咧，電通常都擺喺矮啲嘅地方，呢架車嚟講咧就擺喺尾箱嘅底，同埋有好多其他嘅裝置咧。我睇個解剖圖，
佢都係擺得比較矮啲嘅位置嘅。咁所以山路上面揸，我覺得都有開心嘅地方，但係就唔好去得太過盡咁解咯。咁要感受下呢架車佢加速力幾勁咧，就最好就係撳呢粒鬥士，即係 Sport Response 嘅掣啦。咁佢就會一下子將部車谷到最盡，等大家可以爬頭嘅。真係好勁嚇！呢個就係頭先講摩打加埋引擎嗰種能力咯。如果以數字去計咧，佢就比上一代嘅0至100咧係少咗0.9秒，去到5秒，都減咗幾多㗎喎。咁所以啦，4年之間佢嘅0至100可以減成差唔多1秒，就係話摩打同埋電嘅科技其實係做得好快，係快過引擎㗎咯。不如趁試開呢架車，考下大家嘅常識咧。問題嚟啦，就係如果我揸部混能車或者一部電動車，我落車啦，咁我想回收翻多啲電嘅，究竟係 A 踩 brake 好啊，定係 B 拖波好呢？3、2、1，正確答案就係 A 踩 brake 嘅。琴日我問咗 Porsche 嘅工程師啦。喂，點會踩 brake 㗎？踩 brake 咪即係將啲力泄失啊，迫力卡鉗嗰度變成熱能，咁有啲咩着數啊？原來佢講咧，呢部 Porsche 嚟講啊，佢嘅機制就係當你踩 brake 嘅時候咧，佢係會唔係夾你個 brake 碟先嘅，而係佢係用個摩打去回收翻多啲電，令到你減速先嘅。咁如果你再踩深啲個 pedal 咧，佢先至啟動嗰個正常嗰個卡鉗去夾個轆嘅，咁所以佢嘅回收量係多嘅。咁但係你話拖波點解又唔得咧？其實因為拖波你其實等於將個轉數提高，因為你轉數提高咧，你機械運作得快咧係會有能量嘅損耗嘅，就變咗好多能量咧，反而損耗咗個波箱上面。再嚟條 IQ 題咧。就係呢部車佢一個 mode 係 E-Charge mode， 咁佢就可以用引擎去充電。咁究竟咩情況之下需要用呢個 E-Charge mode 咧？琴日我走去問一個 Porsche 工程師，喂，呢個 mode 好似有啲戇居咁樣喎，你用啲汽油走去變成電力，跟住再將翻啲電力變翻個動能，咁即係等於我用港幣去唱美金，美金再唱英鎊，咁咪蝕晒啲匯率咯。跟住我就喺度諗啦，原來唔係嘅，佢有一個功能就係，例如好似我而家咁樣行緊高速公路，咁樣因為行車速度比較穩定啲，咁所以咧佢充電嘅效率咧其實係高嘅，即係即使佢係用緊引擎去充電啦，跟住可能我跟手咧就會入去市區度塞車嘅，咁塞車嗰陣時咁梗係會好嘥能源啦，又開又停，咁嗰陣時咧我先用翻頭先儲落嚟嗰啲電咧。其實有可能咧係結果係慳咗嘅。